天晚上12點，這年我說了算。嗱，其實講真咧，我喺電視台做嘅時候咧，我全部都係好陽光嘅警察啦。啱啊，我咪做緊份內事咯。我份內事就係查案，而家成單謀殺案擺喺面前啊，唔通我唔理啊？點講得通嘅啫？但係咧，當我一跳到電影嘅時候，360度大轉。最初係叫我試去拍一部，我接咗一部叫變態戲，雖然係講係3級，但係佢嘅劇情真係確實非常之好。咁我有一度會攞變態戲，之後咧出嚟咧個效果好好，就係因為效果好，就你啦，以後你行呢啲路啦，一係就變態，一係就黑社會大佬，一係衰人，即係所謂嗰陣時有咩4大惡人啊，咩大傻哥啊，佢哋係咪先走咗啦？但係而家到翻我哋呢集去承接咯，佢哋有位咯，10大惡人。我擔保你，要女有女，要水有水。要女，我中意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我自己身為一個演員，我成日掛住口邊，我係一個演員。演員2個字就演戲嘅人。咁變咗咧，其實我係真係冇乜所謂。你俾我做正派，俾我做反派，甚至乎白痴啊、傻啊嗰啲咧喜劇，我都一樣照做，同埋我都做過晒嘅基本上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好開心，做得好開心。之後盡力而為，達到我自己全力以赴嗰個目的咁就得啦。人性啊，真係有2面，一個正面，一個係反面。只不過反面嗰邊咧，我哋因為我哋嘅即係自細嘅教育啊，各方，譬如家庭教育啊、學校教育、社會教育咧，即係控制住我哋某方面，壓抑住佢，唔好俾佢露出嚟。而家咧，我就利用呢一樣嘢，反人性反面，將佢抽出嚟，加入我個角色裏面，加上我自己個人嘅一啲嘅創作，咁變咗出嚟就即係咁樣咯。我話你知啊，呢個公眾場所嚟㗎。啊，係喎。我都唔記得咗添，好對唔住啊！對唔住啊！藥神就呢部戲咧，就認定咗我位置。呢個人表面上係一個弱智工場嘅導師，正人君子，即係彬彬有禮。對唔住啊，我就係見你練得咁開心，我唔想嘈住你啫嘛。繼續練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原來呢個人咧，佢本身內心嘅世界裏面，係原來受過一個家庭嘅暴戾嘅挫折，佢睇住佢爸爸親手殺咗佢媽媽，從細一路長大，有咗一個思維就係有咁嘅。當佢見到一啲好血腥或者好紅色嘅嘢嘅時候咧，佢整個人就扭轉咗。我拍完都要差唔多成個月先慢慢抽離到出嚟，唔想見人嘅，唔想出街啊，食飯都唔想出，即係自己好靜嘅。每個人一定有啲好酸啊，好舒服啊咁樣，呢啲係好正常，但係過咗就冇事。我哋攞獎係好開心，但係認可，但係認可其實係最主要係你自己。你問心，你有冇做到你自己想做嘅？你有冇付出？係咪敬業樂業、專業嘅態度去面對佢？有，攞咗啦。